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不凡貓貓。唔知大家有冇玩過 Bloxroot 呢？Bloxroot 係一個好好玩嘅遊戲，我而家從零開始啊。由此可見，而家我係一等嘅，一等，即係由零開始咧。我所有嘢都冇嘅，譬如睇下我嘅儲物櫃係冇嘢嘅，輕微有影響嘅。OK，而家開始練等啊，練等。我就喺呢度接任務先，確認撳，跟住我就去徒手打佢哋，打，拜拜啦你死得啦你，拜拜，成為我嘅經驗值。OK，繼續打。Yes， 成功升等。OK，繼續打啦，我要認真模式 on。我而家將所有統計數加晒落防禦度，咁我就可以到槍 blue。OK， 繼續打死佢哋，打死，使用技能，又死到下啦。Yes， 又升級，咁我就加晒落個防禦度，我要防禦值增加。跟住陣間我都會加攻擊度嘅，拭目以待啊！繼續打，可唔可以打死個訓練專員？OK， 我而家繼續打，拜拜。使用技能，踩足捆綁，對住勾佢勁啲。拜拜。查理精血，又成功升級啦耶！繼續打到天荒地暗，哇！仲要趴咗地下，這裡不准睡覺哦。繼續打死啊！咦，唔好打佢喎，一掂佢就會確認啊！繼續打啊！打唔到啊！拜拜啦你哋！Hello，成為我嘅經驗值啊！拜拜，最後一個要升級了吧？有獲得錢，OK， 升下先，俾6點呢個。咦，仲有個人喺度 ，Hello， 會 Q 喎，好渣喎，應該係。繼續打到你天荒地暗，一齊死啦！從零開始。我有冇開翻譯嘅睇下先？有。黐線，都唔知講乜，唔開翻譯真係唔知佢講乜。同我搶怪，搞掂又打死啦！可唔可以打死個人啊？好想打 ，yes 搶佢怪。拜拜，走人啦！我哋去買船先。我哋睇人真係太少啊，完全唔識睇下有咩買先。呢
應該係咁嘅，係。OK，睇下最嘅咩先？我最嘅炸彈應該好廢啩，我都唔知嘅其實。不過炸彈好似可以炸死人咁喎，我都唔知嘅。買個中間嘅，哇，好型下，好似有血量嘅，但係睇唔到。OK，go go go，jungle 即係樹林咩？你開返而家佢哋講咩先？講乜鬼啊？請問你好蛇，你好不不不，哇哦，好精彩！我揸船姿態都幾好睇啊！我要挑選邊個揸走我條船都冇所謂，我都唔會再揸。OK，咦，好似要打啲 monkey 仔喎。OK，打人時間。我做個攻略咧，好似話呢度底下有個寶箱嘅，都冇玩嘢啊。好似呢度有個窿，咦唔係咯？可能個攻略呃人。我哋繼續啊，做嘢。升猴子。OK，猴子打敗6隻猴子。monkey 唔係喺下面嘅咩？點解係上面嘅？哇，好難打！手速器，拜拜，咁都唔死，我死。好似有個寶箱，過嚟睇先。一有寶箱，拎寶箱，哇，賺錢嘅喎呢啲寶箱。OK，打埋呢度哋，加油，打埋呢度。大鑊，好似有條友喺度喎，好似抽獎咁。同佢講聲 hi 先。No， 我哋係討唔到過嘅，我哋繼續打，加強練習，應該就可以攞過噶啦。應該抽過要俾錢，唔知係咪焗果呢？因為我聽啲人講叫惡魔果實。繼續打，有人同我搶過嚟，聽聲變位。我咪 block 咗個人啊！試下 block 咗個人先，嘻嘻。